棵樹咁高嘞噃！我記得我細佬哥上嚟玩嗰陣，佢仲好矮嘅，你仲擒上樹就嚇我添噃。乜你仲記得舊時嘅事咩？乜唔記得啊？舊時嘅事，我點都唔會唔記得。表哥，乜你唔記得晒嘅咩？記得，不過我覺得想起細佬哥嘅事就太過幼稚。點解呢？點解？我記得我細佬嗰陣俾人話有錢仔讀唔到書，所以我就俾心機讀書，預備讀完高中讀大學，讀完大學去留學，學多啲嘢翻嚟貢獻俾社會。點知而家都未讀大學啫，就要翻嚟屋企收租啦。哦，呢個社會簡直都唔到你有希望有志氣嘅，咩都係事與願違嘅。你話想翻起細佬個嘢，唔係覺得佢幼稚咩？我唔識得呢啲道理嘅，我只係覺得我。總之呢個社會係變嘅，你細佬哥所想嘅嘢，到大個就完全唔同噶啦。我哋唔好想細佬哥嘢啦，不如翻去啦。哦。做咩啫，表哥？啊，冇嘢。啊，表妹啊，不如你一陣翻去先啊。咁你呢？我有啲事，我一陣間就翻嚟啦。哦。